歌唔行住先。其實會想翻呢2年咯，好似2年咯。呢首歌帶俾我好多嘢，其實都帶咗好多壓力俾我嘅。因為我都係，因為係，但係我覺得我舊年我個心情，我覺得我未準備好去唱呢首歌。首先我好想講嘅就係、我其實好中意謝安琪嘅。因為我參加呢個《中年好聲音》節目，其實就係想將我中意嘅廣東歌分享俾大家。其實謝安琪係對我影響好深嘅一個歌手，因為我記得佢好多年前佢參加歌唱比賽嘅時候，佢唱嘅一首歌叫《相信》啦，係孫燕姿個歌。然後我好中意，然後後邊我參加內地嘅一個比賽，我就唱咗《相信》。我覺得當時其實係謝安琪俾我嘅啟發嚟嘅。我覺得每一個歌手對唔同嘅作品都有唔同嘅表達。而且阿 K， 我可唔可以咁講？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。喺我心目中，即係佢好多歌都影響咗我。係啦。然後，哎呀，好緊張啊！好，跟住落嚟，呢首歌，我哋重新 rearrange 過，就係重新編曲，唔係送俾大家，因為大家買飛入嚟㗎嘛，我成日講錯啊嘛，第一包容啦，即係送俾大家我嘅心意，係，然後請欣賞跟住落嚟嘅呢一首歌。就算消失也可，平常想慶賀，願我的故事如歌，呢種故事就算遠夜的夜漫過，任我高飛跌墮，任我怎麼結果，平凡得你哋中唔中意呢個新嘅版本？請掌聲俾呢首歌嘅新嘅編曲蘇道治先生。多謝你啊！係聽我話，多謝你。因為我都同 Jackie 分享我呢一首歌嘅心情啊，1年之後再唱呢一首歌，我嗰個心情好似又有啲唔同咗㗎。所以好感謝蘇道治先生將呢份心情呈現咗過嚟，希望我真係演繹你認識我，因為佢有好多好優秀嘅作品係我心目中好正嘅音樂人，即係多謝。好啦，仲有好多人好正你哋都好正啊！因為我好感激呢1-2年真係有好多嘢出現，然後都好感激係我嘅人生當中有好多嘢好多人嘅出現。想起白天的約會，忘了晚上的咖啡，
只怕更清楚潮水远离我梦中的堡垒。一个人失眠，全世界失眠，无辜的街道守候明天。幸福的失眠，只是因为害怕闭上眼，如何想你想到零点，如何爱你爱到终点。明灭夜雨，無言退去，陪我慶祝今次相聚。明滅夜雨，無言退去，齊來為我添氣氛。無人夜中喘氣，但無言無意，愛我獨坐直至落時。拿着兩杯凍的燈說 Happy birthday to me。今日發揮好吧。爸爸係我音樂佢同媽媽係我音樂啟蒙嘅好重要嘅人。我記得爸爸媽媽都中意唱歌嘅，然後爸爸係業餘嘅薩克斯風吹奏嘅。其實我細個我就知咗爸爸好識好多樂器，佢識打鼓，佢識彈 keyboard，佢識吉他。我記得佢有一次帶我去佢單位嘅一個歌唱比賽，佢哋係唱《明天會更好》，然後佢係其中嘅其中一位主音啦然後我第一次係現場，即係我細個可能幾歲大嘅，我第一次係現場聽到爸爸去唱 ad-lib 唱和音，我覺得哇好正。然後佢同媽媽兩個都中意唱歌，然後成日咧我哋會去嗰啲朋友嘅聚會咧，佢哋就會男女對唱嘅，幫佢哋唱其他嗰啲歌，所以其實細個我係喺屋企我唔夠膽唱歌嘅。多謝呢首歌嘅作詞人喬星老師，好有心喺呢首歌入邊擺到好多種唔同嘅花喺入邊，大家可以留心去揾下。我哋都希望話俾大家知，每一朵花都係特別嘅，每一朵花都係獨一無二嘅，然後每一朵花嘅經歷都係值得尊重嘅。然後都好多謝呢一首歌嘅作曲，係由我同江飛老師一齊完成嘅，多謝江飛老師幫我監製咗呢首歌，仲好感謝呢首歌嘅編曲
legend 啊，赤路老師，非常之感謝佢帶俾我呢個好精彩嘅編曲。我翻去第一次聽嘅時候，中間嗰啲 chord，哇，發生咗咩事？哇，好好聽，喂，咁樣嘅感覺。唉，都好多謝 Esther 一直幫我同港飛老師牽線啊，去安排我哋出歌，一路都陪伴住我哋。Thank you。唉，我仲有好多要感謝嘅，等我一陣好唔好？怎么样过什么样的生活？是否难耐寂寞？你到底是谁？总是你这样说，擦过我的耳朵。怎么样过什么样的生活？是否难耐寂寞？你到底是谁？总是你这样做，擦过我的耳多謝你，多謝你黃覺。多謝既然你係呢一個狀態咧，咁就等我講先你。啦。好。因為我感覺到佢嘅狀態就多謝葉文，咁然之後我哋就會落下一首歌啦。因為咧都唔好怪佢，因為今次咧係我哋第3次見面嘅。咁第一次見面咧就係響一個公益金嘅後台，哦，係喎，係啦，你企埋一邊。係喎。然之後其實我好想同你講嘢嘅，嚇。但我見你唔想同我講嘢，咁我就冇同你講嘢啦。我大家一齊喺度排隊出去咁樣，出嚟拜拜咁嗰啲啦。係。咁我佢梗唔係啦，咁但係佢好怕醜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第2次見佢咧，就係琴日彩排啦。咁你跟住唔係，之前 band band rehearsal 啊。係咯，彩排咯。哦，係啊，sorry，你琴日我哋前日彩排，係，對唔住，OK，總之就彩排嗰日啦，就係第一次見啦。咁我一路同佢唱歌嘅時候咧，佢都係拒絕同我眼神交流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台度，其實我喺台側就睇到佢好耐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發覺原來佢一上台嘅時候係第2個人嚟嘅喎。咁呢樣嘢都係有跡可尋嘅。啊。咁有一個古仔我從來冇同你講過。啊。咁既然呢個咁人才仔啫，我就講埋俾大家聽啦。咁啊話説咧，大家好，我係林葉文。唔好意思，我唔記得介紹自己。係話説咧，其實我有一日有夜晚成日都會碌啲片嚟睇啦，睇人唱歌啊咁。咁我就黃渤嘅片我未睇過，咁於是我就撳佢睇。我就知道咧，我係第1、2屆中年好聲音都有參加啦，翻呢個第3屆嘅時候我係冇參加。所以咧我哋係唔認識嘅。咁但係咧我就哇呢個女仔唱得咁好嘅，你係邊個嚟㗎咧咁？咁我就睇啦，但係我相信在座咁多人會買飛入嚟睇，你都一定係會認同我呢句説話，就係咧，佢唱歌係好有追看性。因為嗰晚咧，我起碼睇咗佢都5、6條片，喺度覺得哇犀利，真係好犀利，好耐冇聽過呢啲聲音，好耐冇聽過人咁唱歌。我覺得你唱歌對每一首歌嘅認識，你都係好真心同好深入，同埋即係我覺得係一個，我喺度一路喺度睇緊啲片，諗緊機會，有啲咩機會可以同佢合作咧？我喺度諗緊，我哋一路喺度諗啫。咁點知行動嗰個竟然係佢喎？咁就係話説佢就喺小紅書度揾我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問你，我想冒昧問你會唔會做我嘉賓啊？之後我話好啊。咁我哋就促成咗今晚嘅合作啦。多謝你嘅彩排。我想補充幾句嘅，即係補充幾句，你真係諗住等我講晒嘅本身。我係好怕醜嘅，我係排練嘅時候，我係唔夠膽望佢嘅，因為我之前睇咗某一個節目咧，佢做導師㗎，我好驚即係葉問老師咁樣有少少。我喺唔同節目做導師嘅 style 都唔同。係。然後我都記得係小紅書佢好鼓勵我，俾咗好多好溫暖嘅字眼俾我。然後我好想講，其實好多年前有聽你嘅音樂，真係
我同我台下個北京嘅好朋友，我哋拎住你哋嘅 concert， 係就係、類似好中意嘅歌，比如話11000公里啊，你哋嘅歌。Just two of us。 Yes，係，我覺得。北京飛過嚟睇啊？冇，即係我哋睇嘅嗰啲片段啫。哦係包住比較俗咁嘅。真係。仲細嗰陣時係咪？係仲細，好細。我今次我都係鼓起勇氣啦，我就同移民講可唔可以做嘉賓。移民乜都冇講就應承咗，乜都冇問，乜都冇講。我覺得好感動，好感謝你。好感謝你。咁事實上其實如果黃博俾我係絕對係會二話不説就應承嘅，因為你都唔知道其實我偷偷地睇到你咁多片，即係我都係同大家一樣，都係翻屋企好聽㗎，好聽㗎。咁我要講嘅咧係頭先啱啱聽嘅嗰首歌咧係王菲嘅《打錯了》，咁係蔡健雅寫嘅。其實咧我俾黃博揀咧，我係揀一系列嘅好多充滿表演性嘅歌。而且咧就係衡量到你參加中原好聲音出嚟咧，咁應該係有啲好多表演性嘅翻唱嘅歌又好啦，或者你用你嘅品味去翻唱嗰首歌都好咧，都係大家欣賞嘅地方其中一樣。咁我就揀咗嗰啲歌，咁但係佢偏偏就揀咗首大家其實都未必會聽過嘅，因為呢首歌係 side track。咁但係你揀咗呢首歌，我相信咧你係因為真係中意嗰首歌揀嗰首歌。係，不嬲都係。所以周 Sir 成日話，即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唱冷門歌？明嘅，但係我亦都好感激你咁樣揀，所以你咁樣揀咧，我知道我哋大家就算未必好多機會傾好多偈，但係喺台上面，我哋係可以有真心嘅交流，咁呢樣嘢係好重要。多謝。呢個真係你揀嘅。係。咁亦都係我頭先講完嗰堆説話之後，好希望透過今次嘅合唱，送翻俾你嘅歌。你也嘗試聯合改變，改變你現在所有的一切，如果我能再多愛你一些，不要懷疑自己，屬於你的一切都是美麗，我相信只有真心能永遠。今晚呢個 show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要好多謝主辦機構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呢個名 WLC Production Limited。Thank you。琴晚我就分享咗，佢哋係8兄弟姊妹啊，待我如家人一樣，係我最失意低落嘅時候，俾我最大嘅鼓勵同埋肯定。多謝你哋。我想講多次都唔得，佢哋個名。我要多謝 Gary 本身係好優秀嘅音響師，佢幫衛蘭啊、Aga 啊。我可唔可以記錯咗未？Jean Lee 啊，做 in-ear monitor， 側田啦嗰啲。今次黃哥佢係主辦，然後佢作為一個統籌晒所有嘢，從最開始嘅 poster， 準備 poster， 影 poster，poster 嘅風格，到每一步。揾最正嘅團隊一齊嚟做呢個音樂會，我覺得多謝 Gary。
跟住嘅八兄弟姊妹入邊咧，有一個大家好中意嘅，就係、有 fans 嘅鼓手 Kenneth。多謝。我好想分享佢對我嘅鼓勵係最緊要嘅。我哋第一次交談，我覺得打招呼嗰啲唔記啦。第一次交談係我借一個嘢彩排之後，佢行過嚟鼓勵我話：阿博啊，你唔使擔心㗎，你放膽嚟啦，我跟住你咁樣。嗰一刻就好似食咗一粒定心丸咁樣，我就放進去，真係而且佢係每一個階段都好用心嘅鼓勵我。一齊加油！多謝，再多謝 Sam 哥今日嘅燈光，希望大家覺得好正，因為佢都係好猛紅館嘅燈光師。即係 Sam 哥好似一個大哥，佢會諗每一個音樂會嘅細節，會令到大家覺得舒服唔舒服，點樣俾到大家一個最好嘅感受。多謝你 Sam 哥。多謝大家姐、二家姐、三家姐、四家姐。我覺得係因為音樂，三家姐中意有一種執着，中意我嘅比賽，中意我覺得呢一種中意變咗最有力嘅支持。多謝十家姐，多謝四家姐。佢真係一直擒嚟擒去，大家對於我嚟講，佢哋唔係一個主辦機構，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去關心我嘅每一個健康啊各方面嘅嘢。多謝你哋。做 Jaden 辛苦你啦，然後好想講，仲要多謝阿咪，阿咪就係對 lyrics 嗰個。乜嘢？我有任何嘅問題，佢都會話：你唔使擔心，你唱好歌，我幫你搞掂。各位，跟住落嚟，多謝主辦 TKY Amusement Limited 呢一位，其中就有 Catherine 就係我嘅 stylist， 就係我冇咩衫着啊嘅時候，佢就會幫我揾好多嘅衫，然後佢揾咗位好勁嘅 stylist 阿橙 Orange， 因為我好多衫都係佢襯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哋好了解黃博，好了解喺唔同場合我需要啲乜嘢 support， 所以同佢哋一齊，我覺得佢哋對於我嚟講，佢哋唔係做嘢，佢哋係交個心俾我，所以我覺得好感謝佢哋。仲有 Yuki， 多謝你哋。仲有多謝聯合贊助名將桌球式集團，多謝。多謝財記立械私房倉，多謝太子，多謝。即係我哋每一次排練完啦，就係嗰度食，然後即係多謝太子 ，very delicious，thank you。OK，next， 我好緊要呢一 part，我要多謝我嘅公司 TVB Music Group。Thank you so much。今日好多位TVB Music Group 嘅同事睇住我嘅朋友都喺度。我好想每一位都俾我少少時間，好冇？大家要俾掌聲嘅喎。好。首先多謝 Ian， 多謝Ian 係睇住我哋呢一班朋友，然後我覺得我仍然記得我上一個音樂會完咗之後，佢好真誠行過嚟同我講呢個音樂會好正，我覺得係俾到我好大嘅鼓舞，多謝你 Ian， 多謝。下一位好想多謝。德哥，德哥其實係好資深嘅，係音樂行業入邊，
我就記得我有一次見到張敬軒先生，張敬軒話：你而家係我係 TVB Music 嘅，佢就話：哇德哥，我係德啊，哇好，德哥德啦，哇好勁啊！之前你做啲陳慧嫻啊嗰啲，哇泳兒啊嗰啲，哇真係好勁嘅 artist， 都出自佢嘅手。然後佢而家帶領住我哋成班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一齊，然後多謝德哥。而且每一次我其實好中意同德哥傾偈嘅，因為德哥會講好多曾經音樂圈或者音樂唱片相關嘅嘢俾我哋。多謝德哥你嘅分享，而且佢會係我哋最需要嘅時候俾我哋好大嘅 support。多謝德哥。係，跟住要講嘅就係 Esther。Esther， 我完全 feel 到佢好用心去關心我哋，幫助我哋。希望我哋可以一齊努力加油。Thank you。仲有今日見到我曾經嘅經理人，不過而家都係我哋成個 management group 入邊嘅 Wallace。Wallace 係咪度啊？係 Wallace 今日都會提我，你鼓勵我。雖然而家唔係睇評我啦，但係佢都俾到我好大嘅鼓舞同埋關心，同埋我而家嘅經理人 Joanne。雖然 Joanne 今日唔喺呢度，佢爸爸身體唔舒服。但係我好想講，Joanne 係我非常之唔開心或者低落嘅時候，俾到我好大嘅關愛。佢俾到我最內心嘅一啲 support。無論好定唔好，佢同我講就係我哋加油行落去啊！然後而且佢會將我同成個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嘅大 family， 大家一齊 group 埋一齊，然後去幫我哋努力去尋找機會，幫我融入啊！其實我之前係同阿古冇咩，即係未傾過偈嘅，就係後邊咧，Joanne 就幫我融入咗個大家庭，然後我就同更加多嘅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更加嘅熟悉，然後我覺得好感謝，比如話阿古，好想多謝阿古，雖然佢今日唔喺度，佢花籃喺度，因為我記得我第一次演唱會嘅時候咧，阿古就見到我有啲緊張啊，舊年嘅時候，佢就同我講：阿博啊，緊張啊？我話唔緊張啊。我話你廣州 push show 啊，我哋一齊 push show。佢話：唔使緊張啦，唱歌啫。大家可以想像佢個語氣啊，真係我覺得係俾到我好大嘅鼓勵，因為佢喺我心目中，我覺得係一位好有心嘅人，係你俾到我好多好關鍵嘅一啲啟示啊！多謝阿古，仲有好多我哋家裏成個嘅 TVB Music Group 嘅歌手，我覺得大家都話無論遇到咩挑戰啦，我相信如果大家成個 family 可以一齊加油。仲有好想多謝周 Sir 同埋 Tim Sir 今日。我其實最開始好緊張啊！我見到兩位評判下邊有獎，哇！好緊張，好緊張，然後我就記得我唱歌嘅時候，Tim Sir 喺台下話：你和過你演唱會一定要叫我，佢話買飛都得，但係 Tim Sir 點可能但係因為 Tim Sir 好多謝你嘅每一路嘅。係我哋比賽完咗之後，睇呢個中年好聲音嘅 family 一直大家支持住我哋，多謝 Tim Sir，多謝 Jo Sir。我有啲時候，我記得我上一首《靈魂上演》我新歌我出之前咧，我其實係我冇底嘅，因為我好耐冇出歌嘅，我就 send 俾 Jo Sir 請佢幫我聽一聽。Jo Sir 咧會寫好多好中肯嘅意見，然後佢會寫得好有條理，2、3，仲有好多謝周 Sir， 好多謝，然後跟住我哋好多謝
Heidi 姐姐，Heidi 姐姐，佢帶領我去到維園雅集呢個好靚嘅一個舞台，係好多謝你，係好感謝。其實一路以嚟，我記得我第一次見佢係古裝街，我當時比賽緊㗎，然後佢行過嚟同我講黃波加油，就係當時就同我哋講黃波加油，劉洋加油，你哋都做得好好啊，就係一直係一個大姐姐，所以我每一次見到佢我都好忍唔住叫佢Heidi姐姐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帶住家人一齊過嚟。Thank you， 多謝所有嘅今日到場嘅朋友，容我再講多啲，係好感謝大家，係好多謝我嘅班 fans。知有大馬飛過嚟嘅，杭州飛過嚟嘅，新加坡飛過嚟嘅，仲有從 Los Angeles 寄過嚟嘅花籃，多謝你哋。我覺得我最感謝你哋嘅係無論我乜嘢情況，高高低低都好啦，你哋我覺得叫不離不棄，或者叫好窩心嘅支持，好 support 嘅所有嘅每一個行為，希望唱更加多好聽嘅歌俾大家。仲要多謝，而家仲喺耳機入邊同我講嘅，今晚呢個 show 嘅導演細蘇阿峰同埋佢嘅團隊，多謝你哋。因為我覺得好感激有呢個緣分可以碰到大家，多謝 Gary，多謝大家好用心做咗呢個演出，係咪每一個細節？我琴晚翻去，我老公同我講，同我講，佢話：你知唔知細蘇喺後邊 panel 為你加油，為你鼓掌啊！我好感動好開心，因為佢對我嘅肯定對我嚟講好緊要。同埋阿峰，你好用心去承接住我嘅每一個需要，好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嘅團隊，多謝浩然啊！我即係歌詞咧，我因為捉住佢改咗好耐咁樣，真係好麻煩你。多謝阿 wing， 多謝你哋團隊嘅每一個 ，thank you。然後跟住落嚟，多謝場地伙伴 Tights， 就係今日大家坐喺呢個船入邊啦。希望呢個行程大家會滿意啦。係，跟住落嚟，多謝售票平台 KKTix，thank you。多謝你哋對我哋美好嘅回應，希望我哋一齊跟從。Jackie William， 又俾我講下先。Rara， 我講下先。Thank you。